啊，即係韓文啊。咁我哋係嗰啲小班嚟噶嘛，即係一班得幾廿人咁樣嘛。即係欺凌完嗰個走咗之後，跟住去到我啦。我見到佢完全即刻諗都唔諗，即刻就同個阿 Sir 講話我會轉班啦。因為我做乜要花？但係因為你個 case 就係我唔能夠試一試啊嘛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只要一有空間，我覺得選擇就冇得留戀。因為你都講咗話，就算你呢次過到，仲有下一次啊嘛，係咪？啱先？我想問下你之前係咪你咪已經見啲人俾佢哋擄走㗎啦？呢條友大唔大粒過你嘅？Help! 嗯，但係你冇呢啲 case 㗎嘛，係齋俾佢哋投訴啫嘛。Please recall me. 咁咪唯有就係頭先講嗰樣嘢，先唞嗰兩個禮拜，同埋我自己會 Awesome. 諗定後路咯。即係諗定會直情早啲。即係如果兩個禮拜後或者再之後冇轉嘅，咁係唔開心啊嘛。即係嗱，將嗰樣嘢縮細講，咪就好似我頭先咁學咁咯。我唔俾你啊嘛，即係我你話冇得俾我揀，一定要得呢班我先可以有得學嘅，咁我要忍你班友啫。我唔係班噶嘛，我唔係個人噶嘛，我係點都唔敢我即刻，因為我 feel 到佢哋嗰啲口面，原來輪到我啊，即係我即熱啊，即刻同嗰個 Sir 講，因為我知道你哋會做乜啊嘛，你哋已經喺我身上開始緊，而我見到之前你哋對其他學生做嘅話，乜而我又係改變唔到嘅喎，我亦都冇辦法同佢對抗嘅喎，冇計我入住啦。呢啲啫，係啊，所以我覺得你呢兩個禮拜真係好啲，唔好理呢班大傻，都係4個字就得啦，活得比佢好5個字至啱，係咪先？你不如另一個諗法就係做嘢，即係呢個係希望享受呢個行業有一番成績或者好嘅，但係你哋係搞事搞非多喎。